煮緊菜嘅時候咧，係焚緊呢個聖歌。咁焚緊聖歌之餘咧，咁咧我哋有個嚟緊會除咗焚之外咧，我哋希望可以搞一個金曲嘅。咁啊邀請大家翻嚟唱呢個聖歌嘅卡拉 OK。咁就天一知得啦，冇似人大得點傳師慈悲啦。咁啊，俾後學一個機會，同大家分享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咁本身咧，後學咧係好大膽咁請示點傳師，咁啊上點傳師俾後學講呢個彌勒救苦真經。因為咧，好似自從廣章安座以嚟，我哋都冇講過呢部經。咁不如我哋就講一講啦。咁因為彌勒救苦真經咧，後學應該聽咗幾千次啦，咁所以都好熟。咁我諗住一個偷懶嘅心啦，跟住講彌勒救苦真經啊，我又有 PowerPoint， 咁我一行上去我就可以講啦。唔知點解咧？因緣際會之下咧，可能先佛知道後學個心諗咩，點樣都要後學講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咁啊〜冇範本，冇前照可抄，咁就唯有自己重新將成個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再編一次。咁啊，點傳師就話啦：啊，你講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心經係一啲都唔容易㗎。咁初仲喺度諗，冇理由啊，咁短，一日都講晒啦。跟住點傳師就係呢個動作嘅啫，跟住。就話你試下講啦。咁後來咧，初咧想做呢個 PowerPoint 嘅時候咧，做呢個簡報嘅時候，諗住啊，今日第一堂我哋盡快講兩句，頭嗰兩句啦。咁啊3個字講完啦。咁原來咧發現咧，原來係非常之難，要用3個字去講晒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嘅頭嗰兩句咧，十分之複雜。咁總之咧，今日係亦都好用心，希望般若波羅蜜多心經係我哋廣章第一部會應該要最少要分3堂去講嘅一部經典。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下個嚟講，即將會開始我哋第一課。有冇人知般若波羅蜜多心經係點嚟㗎？有冇大概知道個般若波羅蜜多心經？頭先咧，陳壇主有講啦，成部心經咧260個字，每一個字咧應該大家都識嘅，但係咧，當佢哋黐埋一齊咧，應該相信除咗在座各位咧，連後學咧都唔係好明講嘅。咁但係咧，當大家理解個意涵嘅時候咧，後就發現咗好多好好嘅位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後就嘗試用一個新嘅角度啦。同埋配合咗現今我哋而家現代社會到底如何去運用呢一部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即係好似你諗下，我哋冇理由以前要用呢個神通法術先至睇到對方，知道對方做咩，我哋而家一個電話就有啦嘛，係嘛？咁以前冇嘅嘢，我哋而家點樣隨住心經入邊嘅經典？我哋可以就佢嘅智慧而用喺今日嘅社會。咁呢個係後學講嘅其中一個角度。咁首先想同大家講咧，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咧，本身呢8個字咧已經要講好耐。即係原來呢8個字嘅意涵咧係相當之多。咁而心經入邊全文260個字咧，到底我哋點樣去理解咧？我哋點樣依經去修持咧？喺日常中生活中點樣用咧？而現代人，我哋要點樣去因應般若波羅蜜多心經，而擺喺我哋道場、家庭甚至乎工作上面？其實咧，心經咧係大般若經，大般若經咧係大乘佛法最重要嘅一部經典。咁亦都係成個佛法嘅體系入邊嘅中心。咁而心經咧就係呢個大般若經嘅總門。簡單啲講咧，原來呢260個字咧，我哋今日講嘅就係中心入邊嘅中心。
咁所以咧，每一個字咧，我哋都要去細細咁去思量，同埋去睇下我哋點樣可以理解。先講般若波羅蜜多心經，般若智慧咁解，係一個佛教嘅術語啦。佢並唔係就咁直讀呢個字啦，所以係文字嘅般若。般若即係一個其實咩智慧？不如問下大家咩智慧？知唔知咩智慧？何謂智慧？你唔理解咩智慧咧，你完全你落唔到去聽。何謂智慧？智慧咧，其實咧就好似累積落嚟嘅聚沙成塔嘅一個寶典咁樣，係我哋媽媽爸爸、我哋嘅先祖教落嚟。你細個食奶啊，記住啊，要拍下佢掃風啊，要啊。如果唔同你講，你會唔會知啊？所以咧，呢啲係智慧。智慧咧，其實係經驗嘅累積，亦都係先代人曾經佢行過、錯過，而大家會知道反省，然之後得出嘅結論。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智慧咧並唔係知識，並唔係聰明。智慧係你已經做過嘅嘢，你重複去做呢個叫智慧。你已經知道呢個路一陣會發，所以你已經撈咗啲香灰。我哋知道大概幾多點會做呢樣，呢個係我哋已知嘅嘢。咁所以咧，佛陀又好，每一位先佛所講嘅經典咧，其實都係流露佢哋嘅智慧。何謂智慧？就係佢哋已經預知咗一啲嘢，而得出一個結論，同大家分享。好似大家今日坐喺度，大家今日坐喺度想聽嘅知識就係一種智慧，想知道點樣去運用心經，或者想從心經入邊點樣去攞到心經嘅意義，擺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咁所以咧，智慧咧，亦都係我哋所講，唔係我哋一世而嚟嘅。就好似後個個仔咁，佢讀第一次心經，佢已經第二次已經可以，我講一句佢跟住，佢唔係與生俱來嘅，所以佢唔係第一世已經有呢個 memory。咁智慧如何去累積咧？就靠我哋當下呢一刻就坐喺度點樣去諗。咁我哋一齊繼續探討。般若波羅蜜多啦，波羅蜜多咧係梵語嚟嘅。梵語咧簡單啲講就係從此岸去到彼岸。咁何謂此岸同彼岸？我哋唔好講得咁複雜先，我哋意會一下。如果我哋今日要喺尖沙咀搭船過去中環，我哋嘅目的係咪中環？我哋嘅起始點係咪尖沙咀？咁佛教裏邊咧，佛陀咧就用咗呢一個動像咧，去比喻為人世間由我哋一出世去到我哋往生點樣解脫。咁我想問下大家，從此岸嘅意思，此岸係覺得人生開唔開心啊？開唔開心？快唔快樂啊？係咪有苦有樂啊？一定係好壞參半係嘛？一定唔會全苦，一定唔會全樂。咁所以咧，其實所謂嘅此岸咧，就係大家而家腦海入邊你已經過咗嘅人生，亦即係話，其實所謂嘅此岸咧，係你哋自己造就出嚟嘅此岸。咁何謂彼岸啊？何謂彼岸？係啦，死咗之後啦，咁你知唔知道死咗之後嘅彼岸係點㗎？咁就係一個好美麗嘅彼岸。咁所以無論係此岸同彼岸咧，大家要明白波羅蜜多係自做出嚟嘅，係你自己當下做出嚟。無論係你而家你過往嘅經驗，你點樣去睇你過往經驗，同埋你點樣睇你未來嘅目的地，都係由你去做出嚟。咁我哋話由尖沙咀坐船，由坐船去到呢個中環架船，知唔知佛陀比喻為咩嘢？
我哋要踏上呢架船，係咪講章？其實係喎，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係。所以我哋成日有點完師成日講一句説話，可能大家冇乜點留意，但係記住，如果你要成仙作佛咧，你係一定要經過呢一個叫菩薩道嘅呢條路，而菩薩道咧就係嗰架船，即係所謂嘅菩薩道就係嗰架船。咁嗰架船咧，原來我哋係可以用我哋自己嘅感受又好，靠我哋身邊人嘅扶持又好，靠善知識又好，靠人哋提點都好，係可以造就到嗰架船出嚟喎。而嗰架船咧，仲可以你整埋安全帶出嚟喎。即係你未必你有啲船係可能一經風我就拋咗落去啊嘛，你可以直情做埋安全帶出嚟。到底係點咧？原來《心經》嘅一開頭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呢幾個字咧，已經講緊俾大家聽。呢一部經大概係講咩咧？就係、何謂整船？你一個造船家，我哋點樣去一個好嘅極樂世界？所以咧，般若波羅蜜多係菩薩成就無上究竟菩提嘅根本資糧。所謂嘅般若波羅蜜多係其中一種。我哋簡單啲講叫做空性。咁往後咧，我就會再同大家去研究何謂空性。譬如話即係極樂淨土啦，開心嘅地方啦，度生死苦海啦，安然到達實相觀般若嘅彼岸。好啦。般若咧就係我哋喺煩惱嘅俗世。嗱，呢度就係尖沙咀啦，因為九龍咧就比較混亂。咁我哋而家搭船過到去中環，咁去到呢一個位，後咧特登唔做下一 part 嘅。知唔知去到呢個位我哋要做咩啊？我哋係咪要落船啊？我哋落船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拎住架船？我哋點解特登去到呢個位要停一停？講俾大家聽就係、姑勿論你今日喺廣章佛堂去聽嘅善知識，或者你喺第二度聽唔同嘅佛理，甚至乎你係聽基督教嘅聖經、唱基督教嘅聖歌都好。其實無論你任何嘅法門，你去到嗰個岸，你得到咗呢個文字嘅般若又好，你生活嘅般若又好，任何嘅般若之後，你已經到達彼岸之後，呢架船同埋船長你都要放低。所以其實根本呢一架船做出嚟，佢係點樣做，佢係點樣構成，佢嘅物質係點，反正佢只要唔反，佢就係一架好嘅船。所以其實本身呢一部經已經話俾大家聽，淨係個名。千祈唔好詆毀宗教，因為每一架船所做出嚟嘅物料，可能係天主教，可能係基督教嘅聖靈。你試下調翻轉啦，如果我今日我見到耶穌基督，你估我會唔會拜佢啊？我一定會拜佢啦，佢有神通喎，佢會預知未來。調翻轉，我哋再諗遠啲，如果佛陀見到耶穌，或者耶穌見到佛陀，你覺得佢哋兩個會點啊？會唔會詆毀對方？一定唔會啦。佢哋一定係會互相禮敬，因為佢哋都會覺得對方係對世界上有益㗎嘛，係嘛？我哋一定會禮敬佢，因為佢本身佢行出嚟就係呢樣嘢。所以其實所謂形容嘅呢一架船，其實根本唔在係冇界限嘅。唔好覺得呢一架船係一定要由乜嘢構成，但係呢一架船實唔實淨咧？就係好似大家咁，點解今日大家坐低？就係、是、要令呢架船啊！我點樣令到呢一模絲扭得穩啲咧？我點樣將啲木揼得實啲咧？我點樣可以喺坐呢架船之餘，我可以綁安全帶咧？甚至乎我點樣擺救生衣喺度咧？我呢架船除咗裝自己，我有冇辦法可以裝到其他人咧？其實般若波羅蜜多心經講嚟講去就係我哋如何從呢一個位去到呢一個。咁我哋要明白咧，我哋就一講波羅蜜多咧，我哋一定會知道六度波羅蜜，係嘛？點明師成日講六度波羅蜜，分六個階段啦，即係所謂嘅到達去到第二個彼岸嘅，需要有六個 component。我哋講緊六個元素啦，持戒啦、布施啦、忍辱啦、精進、禪定、
有啲人會直接將般若寫做智慧，但係般若就等於智慧，本身就係梵語智慧咁解。咁我哋先嚟解構下布施。布施我哋叫做財施、法施、無畏施。我哋咧叫做有錢出嚟，唔係有錢出錢，有力出嚟。無畏施咧就係你無畏行企都係一種布施嚟嘅。但係知唔知我哋點樣叫做行到財施、法施、無畏施啊？最簡單嘅方法，有冇諗過點樣可以一次過做晒呢三樣嘢？其實在座咁多位今日就做晒三樣。你嚟呢度要唔要俾錢搭車啊？你坐低之後，你會唔會同人哋講傾偈啊？其實所謂嘅法施咧，唔好講到好似好犀利。其實你只需要有一句説話係勸善，甚至乎係一個好簡單嘅問候，引起其他人對你嗰句説話產生溫暖同共鳴。我哋叫做口出朵朵嘅蓮花，就已經係法施。你唔一定要講咩大道理㗎，你可能好簡單。吳兄啊，你好似前兩日同太太去睇謝霆鋒喎，夠唔夠分啊？咁樣即係可能佢內心會產生咗一種開心，或者佢覺得咦你幾好笑喎，都係一種叫喜悅。你呢一種已經係一種法施。無畏施，種種利他嘅行為。何謂種種利他嘅行為？係完全冇諗過自己點解要付出嘅。例如王姐啦，王姐有冇諗過佢點解要煮嘢食？佢煮出嚟有冇話佢因為啲乜嘢，佢要有咩回報而做嘅？無畏施。所以你基本上你嚟到佛堂，包括你而家坐喺度，都係無畏施。點解？知唔知點解？因為如果冇你哋坐喺度，後學點講課？所以所謂嘅轉法輪由布施開始，因為最簡單嘅，所以財施、法施、無畏施，基本上你今日坐喺度已經做晒。好啦，我哋講持戒。當你有咗個目底啦，你個船嘅廊大概做咗。持戒咧就好似我哋坐咗喺個座位上面，開始整安全帶。戒律咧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並唔係要規限啲乜嘢，亦都唔係要強迫啲乜嘢，而係反而你知道坐喺呢架船上面，到底你綁安全帶，你係為咗你自己嘅生命安全啦，定係你為咗唔好俾人罰錢啦，定係你為咗唔好俾警察拉？咁你就會反過嚟覺得，咦唔係喎？如果我係為咗唔俾警察拉而持戒嘅，我會覺得好奇怪。咁到底警察拉仲要定係我冇咗呢條命？有好多人退去咗，從呢個道遠離咗之後，就永遠都覺得，咦我唔會再翻嚟啦，我唔會再呢個腳就叫跌咗落水。咁你要幾耐先可以留翻翻出嚟？好耐，你要花好多時間你先可以救翻呢個上水。你難得今日上咗架船，好啦，當你呢一架我哋叫實體嘅廣章船。戒律其實話俾大家聽咩咧？簡單而言，呢度好複雜啊，分好多嘢。但係其實簡單而言，戒律就話俾大家聽，呢個係幫助你安穩到達彼岸嘅一個工具。我哋有三樣嘢啦，叫律儀戒啦，即係殺盜淫妄酒咯，即係不要犯殺戒啦。唔好偷嘢啦，唔好發邪淫啦，不要妄語啦，即係唔好講啲根本你做唔到嘅人啦，即係好多以前 KK 園啊，嗰啲就係妄語咯，不停咁講假嘅説話，老人家，酒就係犯酒戒。知唔知其實酒係數嚟嘅，但係知唔知點解酒唔入得？點解佛陀將酒列為五戒之一？因為咧酒咧，係會令到人哋咧產生一種迷糊，同埋令到你咧會有一種好放鬆嘅感覺。當你越嚟越放鬆，同埋你上咗癮之後咧，你前面啲四戒咧就會因為酒而一次過打破晒。所以佛陀亦都將酒立為第五種，你需要去守嚟㗎。攝善法戒啦，即係我哋要常存身口意嘅善念啦，我哋唔好口不停咁中傷別人啦。
個身體唔可以做一啲損害他人嘅行為啦，損害他人利益嘅意念啦，唔好成日諗人哋唔好啦。可能佢樣衰啫，但係佢內心好善良啊嘛。之後有首歌叫《我很醜但我很溫柔》啊嘛，即係就係講呢樣嘢。其實所謂嘅身口意就係希望大家説好話、存好心、做好事，就係咁簡單。殊勝嘅發心啦，體恤他人嘅天心啦。其實咧，體恤他人嘅天心係唔需要教。你見到有個小朋友佢就係跌落水，你會點啊？你好自然喎，你唔需要人哋講嘅喎。咁但係我想問下，而家有邊個係真係會去做㗎？好似今日後學行過嚟廣州之前啦，咁啊見到有個媽媽，咁啊一隻手抱住個 BB，另一隻手咧就推住架 BB 車。佢喺個樓梯上面喺度擾攘咗我，冇人幫佢。其實就係咁簡單，你係唔會諗嘅，你哋當下係唔會諗，你咪即刻過去幫人扶下 BB 車落去。其實嘥你幾十秒，即係有啲嘢係你發自內心，呢個就叫做饒益有情家，就係盡量將我哋嘅原本真如本性發揮善嘅能力。咁所以其實呢三種嘅持戒方式咧，係你話係咪好難咧？唔係，而係反而問翻大家，你本來你與生俱來一個小朋友唔小心撞到一個小朋友跌低，佢第一樣要講咧，對唔住咯，哎呀 sorry， 或者佢會冇事咯，但係佢會扶翻佢起身，呢個係好自然，唔需要去人教，因為佛性就係你哋身上。你哋點樣激活翻你哋嘅孩子赤子之心，其實就係講緊呢樣嘢。而所謂嘅殺盜淫妄咗，就係話俾大家聽，其實你做呢啲嘢種種就會結落一個惡緣。喺後邊咧會講點解殺盜淫妄咗會結落一個惡緣，大家可以分析下到底先佛講嘅嘢係啱定唔啱，用邏輯。咁我哋講忍辱啦，忍辱係一定要。我覺得人生咧最需要學習咧，就一定係忍辱。而忍辱咧係你冇辦法咧，你一出世就識喎，係你冇可能。你一定要累積，你要經過時間，好似煲湯咁啊，好似王者煲菜煲湯咁。你煲5分鐘咧，啲菜乾係唔會出味。但係咧調翻轉咧，你煲3個鐘咧，佢係一定有味嘅喎。所以咧，所謂修忍辱咧，就係你到底你有幾咁包容你身邊嘅嘢，唔係叫你忍，我今日忍你，我聽日你再係咁咧，我就唔係呢啲，而係你真真正正咁去包容嘅，你去諗得明佢喺度做嘅。所謂嘅包容唔係你夾硬，喂我唔中意㗎，不過我見係你好啦，我包容。呢啲唔係叫包容，而係你要明白對方點解。你要理解咗對方，你先包容到。你唔理解佢，你根本其實調翻轉問下大家：如果你認為你一日你行出嚟，你做一樣錯嘅，你會唔會做呢樣嘢？其實係唔會。我哋如果用邏輯去分享我哋自己，喂，我明知呢樣嘢係錯嘅，我會唔會去做啊？我係唔會去做，我梗係唔知先會去做㗎啦，係嘛？咁所以所謂嘅忍辱咧，就係你要理解下佢。點解你要咁啊？點解你要睇謝霆鋒啊？點解你睇完謝霆鋒都唔緊要啊？點解仲要翻去睇《少年激鬥片》啊？咁你要先理解咗對方呢一個動作，你先要咁唔緊要啦，聽日就早啲瞓啦，咁都冇所謂嘅，你翻嚟佛堂瞓都有功德嘅。即係咁樣，你要明白，你要話俾佢聽，然之後你要知道佢點解咁做，呢個先叫包容，而唔係你純粹我冇嘢啊，係咁噶，唔係咁。所以我哋要明白，能夠忍啦，眾生中嘅忍啦，人哋點樣去詆毀我哋啦，點樣去我哋嘅語啦，我哋嘅名稱啦，嘲諷我哋啦，有苦啦，有樂啦。其實所謂呢一啲種種，我哋係要去嘗試理解。其實如果佢話佢唔好，兩個人咁計啦 ，A 話 B 唔好，
其實 B 會唔會諗 A 係真係覺得俾咗一種咁嘅感覺 A？ 無論你 B 做得幾好，反正你俾人哋嘅感覺都係咁。咁到底係 A 啱定係 B 啱？所以呢個問題冇對錯。所以點解佛陀話忍辱咁緊要咧？其實忍辱就係話俾你聽，你點樣去互相去溝通。你冇忍辱，你第一步都冇，你連包容都做唔到，你點樣去溝通？點樣去理解對方？法忍啦，我哋叫做心無掛礙啦，呢個就難啲啦。即係唔係個個會做到啦？好似今日咁啦，突然間有個肚墩都幾大嘅肥仔走嚟，高興，大件事啦！我話做咩？個廁所爛咗啊！嚇，廁所爛咗？裂咗啊！廁所真係爛嘅。哦，你帶我去睇下嘛。咁原來咧個廁所花嘅。咁所以咧，其實所謂嘅法忍咧就係你一種處變不驚嘅心態。其實法忍咧亦都係要時間。呢三種忍，無論生忍、法忍、無生法忍，你都要時間練習，因為你面對得多問題，你面對嘅問題越多，你能夠表現出嚟你就越處變不驚，因為你已經大概知道，就算個廁所爛咗，你點樣處理？咁你就唔會驚，咁你就唔會畏懼，咁你就順受咗呢個忍辱咧。好，你咁驚，我明白。係因為你嘅時間唔夠，你忍辱唔夠，咁你就會明白，你就包容咗，你嘅生忍又會提升。所以其實唔係咁難嘅，大家要明白。無生法忍啦，如來藏其實唔使睇得咁複雜，緣一切諸法無盡，即係嘅意思咧，其實講嚟講去就係、你喺一個道場，你能唔能夠保持你接近善知識嘅人？無論他人點樣去毀謗呢個佛法，或者人哋點樣去講呢個基督教，點樣去講呢個教會，點樣講呢個佛堂，你都堅持，因為你知道你翻嚟去做乜，你知道你翻嚟聽乜，你知道你翻嚟做係同身邊人係講緊啲乜，你能夠每一日學習向前咁邁進，即係無論係你病啦，無論係你好攰啦，你都係堅持接受呢個善知識，呢個就叫做無生法忍。你能夠忍耐呢一啲，咁其實咧呢樣嘢我哋而家就係玩緊呢樣嘢。到底你翻嚟佛堂，你聽課，或者你翻嚟佛堂，你參與咁樣齋，係你得益定我得益咧？所以我又要講下阿吳兄嗰個例子，我覺得好得意，即係我要重複咗講。吳兄咧太太求道之後咧，吳兄個太太第一句就同吳兄講：你而家開心啦？咁到底點解佢求定係佢開心？我到而家我都諗唔明呢一句説話。咁所以就係其實大家要諗得明白係修道聽善知識，哪怕你聽一個電台，都係如人飲水冷暖自知。你飲嗰杯水係冷暖甜酸苦辣得你知唔知？你翻嚟係你飲水嘛，唔係我飲你杯水嘛。我都飲緊我自己杯水，大家都有大家嘅課題，大家都係同一個天空下咁生活，大家同一架化船咯。點解你覺得你翻嚟會冇得益嘅咧？係唔會咁噶嘛。咁所以有啲迷惘，大家可以喺呢一度揾到精進啦。所謂嘅精進就係斷惡念啦，常常反思啦，斷精進，斷自己嘅惡念啦，即係唔好俾自己生出一啲唔好嘅念頭。其實好簡單嘅，呢樣就係每日臨瞓前可能反思下，到底我今日做錯啲乜？哦，可能我頭先唔係喎，我頭先同我同事講嘢個語氣真係唔係咁好喎。咁但係你唔好，你今日反省完，聽日又追住佢，又講翻同翻轉話。咁哪怕你聽日都好，你唔好後日係咁。呢個就係叫做斷精進，不斷咁精進，斷自己嘅惡斷，修正啦，不停修正自己啦。冇人係完美，你能夠有人生坐喺度，就一定係具備兩樣嘢。記唔記得點意思講咩？
一定具備咗兩樣嘢。你一定有福，所以你有機會做人。但係你一定有義，無福不絕人，無義不絕人。你一定具備咗呢兩樣嘢，所以你係一定完美。呢個世界絕對唔會有完美嘅人。所以大家要明白，將呢樣嘢安落每一個例子，你就會明白。求化精進啦，上求佛果，下化眾生。即係我哋除咗自己要不停咁樣去行前之外，但係我哋要調翻轉，我哋要明白將一啲好複雜嘅嘢變成好簡單，令到每一個人都明。呢個就叫上求佛果，下化眾生。即係好似王姐成日講一啲好搞笑嘅嘢咁。其實點解要咁開心？就係一個引導嘅法，用一啲好簡單嘅講出嚟。禪定啦，禪定分生空智啦、法空智啦、一切智智啦。觀察一切眾生咧，無實無有我體啦。所謂禪定咧，其實唔係呢個係般若。所謂禪定其實係身口意嘅定，唔係真係你坐喺度嘅禪定。並不是你坐喺度，然之後合埋眼，呢個叫靜坐，呢個唔係叫禪定。你可以做靜坐，但係並唔係禪。所謂嘅禪定係你喺個身度，你唔會有一啲多餘嘅動作，你個口唔會講一啲你唔想講但係你講咗出嚟嘅嘢，叫身定、口定、意定。意念你可以控制到自己念頭，我唔會諗，咦，賽姐頭先唱歌唱得咁好聽，係咪因為自己個頭髮好似後生啲？哇！真係，我識賽姐嗰陣時望落去好似30歲，而家好似18歲，點解？自己個頭令到我有個意念，咦，賽姐好似唱歌好聽咗。咁所以有時禪定嘅意思咧，唔需要去到好遠，我哋諗翻。一件事嘅產生，我哋做唔做到身定、口定、意定？呢個就係你平時禪定嘅功夫。佢鬧你喎，咁你點啊？哦，諗一諗先，慢啲。當一個人越嚟越慢咧，你就會發現，原來呢個世界咧唔係自己所諗嘅。因為所有呢一啲嘢，呢6樣嘢，所謂嘅六道波羅講嚟講去。發生喺邊度？發生喺呢度嘅，全部都係呢度。你冇依度咧，係冇呢6樣嘢。咁就會到最尾就係般若啦。點解般若擺最尾咧？就係生空智啦、法空智啦、一切智智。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境界啦，心與境之間嘅關係啦。你會控制到啦，你會控制到到底係我今日覺得個佛堂。好似唔係咁好嗰啲氣氛，定係你自己個內心去產生出嚟，定係你可以用你嘅內心令到呢個佛堂唔會有呢個感覺咧？係取決於你自己。咁生空智就係你觀察一切眾生有嘅嘢，多觀察。做人最緊要係真係需要觀察，因為智慧咧係從觀察中產生。你會留意到。炒個菜我要落幾多油？你會留意到我落幾多鹽叫過鹹？智慧就係咁樣累積，所以你有留意幾多樣嘢，你嘅智慧就有幾多。咁其實佛陀講嚟講去咧，都係聲聞啦、緣覺啦、佛三者啦。所謂聲聞就係我聽到一啲道理，我已經聽到，我開始去印證啦。跟住我有個緣分，我撞到阿曾兄，原來你今日除咗係一個會計奇才之外，原來阿曾兄你今日係可以上台唱卡拉 OK 喎。咁下次我就不如你過嚟帶動大家唱聖歌啦。呢個叫緣覺。點解會揾到你？點解芸芸眾生我哋在座咁多個人，點解係要揾到嗰個人去做呢樣嘢？因為就係個緣起同緣滅。佛啦，佛就因為咁，佢本身就已經覺悟咗啦。佢所講出嚟嘅嘢，你可以不停咁去印證啦。而點解叫佛就係覺悟咗嘅人？覺悟咗嘅人稱為佛，
而佢講出嚟嘅説話係無論你點樣印證，再三再四用唔同嘅角度去講佢講嘅嘢，你都揾唔到佢有破綻，所以佢係佛。你完全揾唔到佢有任何唔啱嘅位，呢個就係佢講嘅，所以叫佛。呢三者咧，一切次次就係圍繞住呢三樣。所以六道波羅蜜咧，呢六樣嘢，如果我哋可以能夠全部做好晒，就等於我哋綁咗安全帶，再加個氣袋。你哪怕你撞船都好啦，你第一個人唔會飛出，第二有個氣袋佔住。其實所謂嘅六道波羅蜜就係保持大家有一個安全嘅位，可以翻係咪啊？翻去理天咯。我哋去理天啦，回教就叫做真神阿拉嘅身邊啦。但其實都係一樣文字嘅問題嘅。咁我哋睇下現實中嘅六道波羅蜜到底點樣做？第一個所謂布施咧，就係道兼貪，即係我哋唔可以去貪，因為我哋知道施比受咩啊？係其實仲開心。你會見到有一個人有飯食，其實好過自己食飯。咁你當然你唔可以冇飯食啦，但係你會見到佢食得好開心嘅時候，你會覺得自己都好開心。咁你就會產生到咩啊？親切。所以其實你調翻轉咧，學等做嘢就係你調翻轉。如果你可以由親切開始做咧，你就慢慢可以做到布施。呢個係唔係一個單向箭嘴嚟嘅？佢可以相反。咁我哋睇下持戒啦。所謂持戒就係唔好違犯啦，我哋唔好毀壞一啲嘢啦，我哋唔好犯一啲人哋明明叫你唔好整爛呢個嘢，你係都要整爛佢。人哋明明叫你唔好做，你係都要做。言行一致咯，咁所以你言行一致咧，你就持到戒。咁冇理由，哇！高兄而家講緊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冇理由喎，叫喺大排檔拆雞髀喎。咁你會唔會聽下我講呢番説話？你唔會咯。所以當你開始做到言行一致，其實你就持到戒。好多人言行不一致，我肯定話俾你聽，佢一定持戒，係100%，而亦都太多人做。佢言行唔一致，因為佢持戒。忍辱啦，你就會生起一種忍耐啦。無論你幾熱啦，人哋講啲咩説話啦，你都唔會生起個嗔怒啦，你唔會嬲，你唔會起心動，你唔會火燒心。精進啦，如果我哋越精進，就會產生好努力啦。我哋會俾人哋感覺到我哋係努力嘅，我哋唔係一個懶嘅。因為咧，冇人會覺得自己係真係好難。但係努力嘅定義咧，又好奇怪喎。咁咩叫努力啊？你嘅努力同我嘅努力又一唔一樣？其實係一種俾人嘅感覺嚟㗎，係咪？到底你有冇去擺個心喺一件事上面？就係你有幾精進，令到對方有一個咁嘅感覺。反省啦，頭先講過，你反省就會有禪定啦。你就開始，你會集中到，你會喺一件事上面咧，你可以好耐，你嘅持久力可以好耐，你可以抄經抄好耐。我相信呢個反省可能超會比較叻啲，因為佢抄經真係抄勁耐，其實我都唔明白點解可以咁犀利。咁所以佢嘅，你會睇到每一個人佢嘅呢6樣嘢邊樣做得好。修養啦，就係你嘅智慧啦，道如痴。其實你嘅修養就直接反映到你嘅智慧有幾多。咁你冇理由嚟到佛堂咁你踱高隻腳坐啊嘛，係嘛？咁呢啲行為就會反映到你喺適唔適當嘅場合做唔做到適當嘅嘢。其實所謂適唔適當嘅場合做適當嘅，就係修養啫嘛。修養咪就係般若咯，就係智慧。因為你有智慧，你先至可以喺嗰個場合做適當嘅嘢。咁其實好簡單，點樣之前都話啦，你上堂你就盡力瞓啦。不過你瞓嘅時候，一隻眼瞓好耐喎，你一隻眼瞓完，要俾另外一隻眼都要休息下，呢隻眼要打翻開嘛，係嘛？咁你要明白點解要講呢樣，就係要你有一個修養，就係令到你唔好令到
講者有一個唔好嘅感覺。咁其實唔係話你入嚟，而係調翻轉話俾你聽，當你哋遇到呢一個情況嘅時候，你可以咁做，呢啲唔係智慧咩？阿媽叫你，喂，阿仔，你去百佳買包米，佢都可能會叫你推車啦，訂包米係嘛？咁呢啲咪係智慧，佢知道會錯噶嘛。咁所以大家要明白，修養其實就係度愚痴。你嘅愚痴斷絕得幾多，你就有幾多修養喺入邊。呢個係佢讀完咗13次，大家最近都有幫手念心經係嘛？嗱，我可以先話俾大家知，優姐叫大家念11萬次嘅心經，大家盡量去念。呢個係十分殊勝嘅因緣，希望大家都參與到。我哋會燒翻表文，因為好大件事。咁佢啊嗰日咧，咁同學念咗13次啦，佢好堅持。我話你念幾多次啊？念3次得唔得？唔得，我要念13次。哦好，咁我以為佢講笑啦，我真係以為佢講笑。去到第5次，我話阿仔啊，念咗5次喎，不如你偷偷啊，我哋繼續啦。去到第10次，我聽日可唔可以再念？即係佢嘅菠蘿，跟住佢話要去食飯，咁我帶咗去食飯。佢話呢個係咪就係我嘅依波嘢菠蘿蜜多？呢個就係佢嘅菠蘿蜜多。所以其實唔好睇到好似好複雜，可能喺佢嘅世界呢個就係佢嗰架船咯，因為佢揸好開心。好，我哋終於講完菠蘿蜜多，咁心經就好簡單啦。心為王啊，我哋叫心主為王，心控制人生嘅一切。我哋人體係一個假體，冇心，我哋只不過係一個屍體，係咪？咁所以我哋所有嘅行為都係靠心。所以心經咧係我咁樣展開嘅。其實所謂頭2句説話咧，我本身諗住咧頭呢2句咧，我仲好開心咁，自己喺度諗係3個字講完，點知做完呢2句咧就發現，我先講心經點樣拆開。其實咧頭2句説話咧係已經暗示咗呢個世間係有因果關係。只要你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先，呢個時候你就會產生照見五蘊皆空道場啦。呢個係一個序，即係好似你睇一本書，佢會先話俾你聽呢本書大概有個綱領，佢係講乜，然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主題，佢個主題咧就會分咗1、2、3、4、5個篇。咁就係身心觀啦、身外觀啦、人生觀啦、菩薩道啦同佛道。所以咧，你每日咧喺佛堂所聽嘅道理係冇白聽。你要成佛道咧，你要開悟咧，你一定要經過菩薩道。咁何謂菩薩咧？可能聽到好似好遠啊，但我話俾大家聽，如果你今日聽完之後咧，你會發現咧，我哋身邊咧原來好多人已經行緊嘅，好多真係好多。越做越睇人就越發覺我身邊好多，到最尾咧就會有個總結，就會係讚歎啦。到底讚歎啲乜嘢咧？就係讚歎呢個經呢一部經嘅好處。到最尾咧就係一個真言嘅咒語，呢個咒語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好似一個總會咁，一個完結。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心經咧。雖然你望落去260個字，但係其實佢已經斬開咗好多部分。好，我哋先嚟睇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呢個因先。我哋就講呢個因。所謂觀啊，觀即係觀察、觀感、觀念、反觀自照，唔係睇啊。點解唔用個睇字啊？有啲人咧，我好記得前日定唔知大前日。觀自在菩薩，你即係講觀音菩薩咯，唔係啊？觀係一個叫做觀察咧，係需要時間，係需要用心去觀察。點解唔用個睇字？睇自在菩薩咪得，係嘛？咁所以特登問你我究竟睇咗啲乜嘢？唔係睇啊，觀係要反觀自照，要諗嘅。
所以要產生觀念咧，亦都要有時間嘅。念頭可以係一刻嘅，但係觀念咧，你發覺唔係喎，觀念係好似係我由細到大喎，係嘛？觀感係我要同咗呢個人相處咗一段時間，佢俾我嘅觀感，而唔係佢俾我嘅第一個感覺。所以凡親用觀呢個字，你要發現咗多一個時間性喺度，係經過你嘅經驗、你嘅智慧話俾你聽佢係點。自在菩薩，菩薩即係菩提薩埵咯，菩提即係佛道。頭先講過佛咧，其實冇咁複雜，佛即係開悟咗嘅我哋。咁眾生咧就即係迷味咗嘅佛。其實講嚟講去，佛咧就係人而成嘅，得到智慧嘅就叫做佛。其實全個名叫菩提薩埵，薩埵咧即係眾生，所以其實得到佛道嘅眾生，能夠追求佛道喺佛道上面行走嘅眾生，就係菩提薩埵。所以其實你一日咧，你唔放棄去幫助別人，你一日唔放棄去幫助人，你一日咧你都係菩薩。你一日去救人哋嘅苦，哪怕你一句説話關心慰問，煲個湯俾兩隻雞蛋嗰日，你都係菩薩。所以唔好諗得咁唔同先。眾生發心入道咧，就已經叫做菩薩。自在啦，我哋講自在。其實梵語嘅自在咧，唔係真係我好輕鬆，我好 hea，我好爽，而係梵語嘅自在，佢係我嘅主人。梵語係解主人，可以講無礙、無障礙，我哋先叫自在啦。因為如果有嘢即係有喺地鐵，你都唔覺得唔知點啊，要逼住自由自在啦。所以我哋咧行六道波羅咧，就已經可以得到10種自在：命自在、心自在、常自在。呢啲唔講啦，唔係想講呢啲。到最尾咧，咁頭先講咗智慧啦、到達彼岸啦嘅時候，時咧點解佢會特登用個時喺最尾呢個位都有原因嘅？因為時咧係想叫你時時刻刻不停無間斷，所以佢會擺喺最尾，就係呢個時候。咁呢個大概係咁樣嘅意義啦。咁我哋睇下一啲更加後望有啲深啲嘅理解。觀，何謂觀？大家可唔可以望下你嘅心啊？你望唔望到自己嘅心啊？問你嘅，你望唔望到燈啊？但係你望唔望到電啊？你睇唔到電。咁我哋望下，我哋望下愛得唔得？我哋望唔到愛，但我哋感唔感受到愛？所以觀咧，其實並唔係用眼睇嘅。我想大家明白，觀察咧係用心去感受。咁係咪呢個叫心啊？唔係啦。咁因為有啲人冇效，但係呢個叫心臟。呢個心臟咧，如果我有一日後來一日呢個心臟停頓咗咧，我係可以換個第二個，可以借阿彭彭個心臟安咗，借嚟安一安啫。咁但係我唔會見到彭彭嘅。咁到底邊一個話緊俾你聽？我係高興。係咩？係靈性啊嘛。咁我係靈性，我哋可以觀下我哋靈性喺邊啊？睇唔到喎，唔知喺邊。有人知喺邊啦，但係觀係其實係用感覺。觀咧係有時間性，觀係冇固定嘅目標，佢可以包含有形嘅嘢，亦都可以包含無形嘅嘢。有啲人有特別嘅感覺㗎嘛，係嘛？對啲呢個唔係講嗰啲啊，我講緊觀察係觀察緊一個人對你好唔好啊。我唔係講你想聽嗰啲啊，今日係好正經講㗎。觀係包含智慧，觀念咧係經過思考同經驗累積所得。你冇呢樣嘢係
觀字走出嚟。觀咧係有反思，亦都表現咗體恤嘅。我哋如果從觀察中咧，我哋係會產生一種體恤嘅感覺，我哋係會明白嗰人喺度做咩嘅。如果我哋就咁睇咧，你會覺得哇，嗰人做埋啲咁奇怪嘅。但係我哋如果用時間去觀察佢，你會發現可能你會諗得明。所以咧，喺呢一個易經入邊嘅序卦傳入邊有講，則仰觀象於天，俯則觀法於地，觀鳥獸之文，與地之宜。其實嗰度講咩？就係話以前咧，我哋叫伏羲啦，伏羲係一畫開天而創咗先天八卦。一個人咧係佢以前係得閒到咧，不停咁望天打卦。佢望天打卦到諗到點解個天會嚟，佢諗到地係點樣產生，佢諗到點解啲鳥獸會喺度飛嚟飛去，點解佢會行嚟行去。咁你覺得呢個智慧到底係點樣嚟嘅？就係從觀察而出。咁所以《心經》嘅第一個字咧，淨係講個觀字咧，其實佢已經可以產生咗好多理論出嚟。文王啦，文王有個文王卦、觀卦、封地觀。其實我唔係想講文王嘅卦，而係我想講個爻辭。觀身於明，在人為眼目之視察，雙目高懸。呢個係我哋台灣成日講嗰個咩洗啊？公洗啊，拱洗後則明。即係其實咧，你喺個盆度揾啲水撥醒自己咁解。洗完之後，你就會雙目咧就會開始靈。咁其實咧喺個成個象曰入邊咧，已經講咗咧，觀天之神道而四時不聽。聖人以神道設教而天下服。其實點解當時要創立宗教咧？所謂嘅宗教其實就係為咗咩？就係教化佢嘅民眾㗎嘛。佢要話俾你聽，個皇帝祭天之前，佢都要洗手。佢用嗰個盆嚟話俾你聽，個皇帝去祭天都要洗手喎。咁我哋喺下邊做平民百姓，望住個皇帝洗手，我哋翻屋企會唔會洗手？即係呢個係一個好似形象教化啲平民百姓點樣去做。咁而神道設教真係的確係由嗰陣時開始真係開始有宗教，因為宗教可以教育人哋，不同嘅宗教都得。其實不同嘅宗教講嚟講去都係教育嘅。我去做俾你睇，聖人以神道設教啦，而天下嘅人就已經會服。封地觀啦，其實淨係睇呢兩支卦，個封喺個地嘅上邊，即係冇嘢咯。即係你幻想下，有笪地上面有啲風流出，你睇到有風咩？個意境就係你要好用心去感受呢陣風，你先知道哦，原來呢個地上面有風吹喎。所以所謂嘅觀咧，你係要用你身體啦，你要用你嘅心啦，你要用你嘅理解去觀。菩薩啦，講得有啲遠。有呢個邊個啊？世尊啦，係嘛？釋迦牟尼啦，大家都識。呢個咧，準提菩薩係嘛？準提神咒據說可以幻化你一切心中所想。呢幾位咧，阿彌陀佛啦、觀世音菩薩啦、大勢至菩薩啦、西方三聖。呢個咧，四座菩薩。知唔知點解我要咁樣俾大家睇？佢哋好靚，但我想問下大家，佢哋俾世人咁樣畫出嚟之前，佢哋係咩啊？佢哋都係人，佢同大家一樣。不過世尊佢本身就已經係王子啦，拋家捨業，唔要所有榮華富貴，就係要揾到呢一個咁殊勝嘅觀世音菩薩咧。妙莊王第三個女啦，係嘛？妙善公主啦，
又係唔要榮華富貴啦，最後成就觀音菩薩。有冇留意到咧？無論你邊一尊菩薩都好咧，你每次望啲菩薩咧，佢哋都好似瞓緊覺咁。有留意到？全部法相都係咁喎，包括咧我哋越位師母啦，都係向下啦，眼眉好似向下耷啦，女祖啦，關聖帝君啦。其實知唔知佢哋喺度做嘅？其實佢示意緊，佢意守緊呢個位，佢觀緊自己嘅自性。其實所有嘅法相，你留意下，你去親所有大廟咧，任何嘅神像咧，都係咁樣，都好似好似冇精神咩？琴晚冇瞓覺？唔係咯，其實係示意緊話俾你聽，佢觀緊自己嘅自性。但係咧有一尊好特別嘅，佢有冇觀啊？知唔知點解末法時代要用呢個法相擺出嚟，話俾大家聽，佢就係呢個世界嘅祖師啊？你諗下，而家有幾多人精神病？以前有冇人咁多人精神病？我哋唔好講古代啊，我哋講我哋細個啊，十歲8歲嘅時候，邊有咁多精神病㗎？係嘛？慘劇都少啦，係嘛？有一次跳樓好大件事啦。所以末法時代咧，要擺個咁嘅法相出嚟。但係你覺得佢有冇觀啊？佢係話緊俾你聽啊！佢咁樣笑，佢都有觀啊！佢叫表裏不一，你唔好淨係睇佢外表喎。所以我哋末法年代會有位咁樣嘅菩薩喺度，個法相係有原因嘅。好，我哋講佢我哋嘅濟公老師啦。濟公老師本名李修緣，法號道濟，濟癲無上，拜佛海慧遠為師，法號道濟。佛門之大，豈不容一顛僧？就係佢師傅講。到老師走嘅時候，留下咗一句偈：60年來狼藉，東壁打到西壁，如今收拾歸來，依舊水連天壁。其實講緊咩？其實講嚟講去就係、無論佢點樣破戒犯規，唔肯認，話學罵佛祖啦，又話自己係好謙虛啦，到最尾佢呢一句偈話俾你聽，佢無論個心點樣外放，其實佢係扮外放，佢嘅自性都係如如不動。所以咪就係三重寶道，點解老師要嚟做最後一代嘅天命名師？冇一個咁開通嘅仙佛，個個都咁樣，呢個世代點度？呢個世代要唱歌喎，同人頭先有冇唱聖歌？呢個世代度人要唱歌喎，你有冇見過釋迦牟尼唱歌？你有冇見過觀世音菩薩唱歌？但係你有冇見老師唱歌啊？所以就係咁解，點解其實時運嘅上天所降嘅嘢係我哋唔會明白。咁我想問下大家一樣嘢，佢有冇恆心啊？佢一生扮癲、扮飲酒、扮食肉，不停倒飯，佢有冇恆心？佢行出嚟嘅嘢有冇恆心？其實佢係另一個意象嘅恆心，所以其實所謂嘅恆心唔係一定要咁樣，唔係一定要高高在上。點解佢會好似乞衣咁？點解每一件帽啊、衫啊、鞋啊，全部都要爛？話俾大家聽，要破開嘅形象，每一樣嘢都要破，打破你有固有嘅意識啦。唔好以為你知道嘅嘢就係所有呢個世界嘅嘢，你係唔會諗得通。從東壁打到西壁嘅意思就係佢由東邊渡人渡到西邊。知唔知點解當年佢拜完佛海慧遠法師，佢會離開咗寺廟啊？其實當年嘅法師咧，將個慧傳咗俾老師嘅師弟。知唔知點解？其實係有原因，因為佢已經夠鐘6山。因為佢嘅老師覺得佢已經夠鐘可以去行道，因為你已經唔會俾世間嘅種種花花草草咁紛亂嘅嘢影響到你嘅自性，所以叫老師落山你去啦。
而點解要將個位傳咗俾佢先嘅？個原因係因為佢仲未得啊，但係反而將個祖師位傳咗俾你，繼續留喺個寺廟度啦。你係喺個，因為你喺寺廟度你可以收，所以大家要明白。如今收拾歸來，依舊水連天碧。其實講到尾就係水連天碧，就係清心一片、清澈一片。所以咧，菩薩咧係喺我哋身邊。其實好多人都做㗎，唔好諗到咁遠。好啦，一定要講埋佢啦，幾多少時間？我哋盡量講快啲。第二個叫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照嘅意思有照射啦，反觀自照咯。你要用光亮嘅嘢去照出嚟啦。五蘊皆空啦，我哋講所有看見一切形色嘅嘢，色受想行識係五蘊啦。色受想行識就係五蘊啦。色咧其實就係我哋嘅表層，我哋一個實體嘅，我哋睇到嘅嘢，凡間嘅嘢就係色啦。另外受想行識咧，全部係你心嚟嘅，即係你睇唔到嘅。受係你睇唔到，你感受你嘅，我點樣睇到你嘅感受？我睇唔到你嘅感受啊嘛。感受係要自己感覺，頭腦嘅思考係睇唔到。判斷啦，行你經過你嘅判斷所行出嚟嘅啦，識啦，你嘅善惡業識，呢度有啲難嘅。個識嘅意思咧，所謂嘅善惡業識係你累劫來世以嚟嘅 memory 識，即係好似有人一出世佢就會比較偏向食多啲奶，有啲人一出世佢就比較偏向中意食奶嘴，或者有啲人比較偏向佢唔食奶。點解我哋會有習性咧？與生俱來嘅習性喺邊度？就係從識而嚟，就係你累世嘅習慣。冇人教你，但係你會當高過食飯。冇人教你，但係你中意將佢知。即係呢啲都係一啲你唔知點解產生嘅習慣，就係識而嚟。度啦，度一切苦啦，度係可以用角度啦、過度啦、虛度啦、溫度啦。一個係衡量嘅單位嚟，苦厄有八大苦啦，生老病死啦，求不得啦，愛別離啦，怨憎會、五陰熾盛苦。五蘊所感召嘅一切嘅災難都係苦嘅。其實因為呢五蘊咧，本身啲色受想行識就會產生苦。點解會咁咧？我哋就睇下如何會得到呢個果報。而點解揾到呢張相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當你喺呢個人群入邊咧，你會發現有啲人俾正能量，其實佢就行緊菩薩道，但係你唔會知照咯。其實點樣可以照耀？何謂一個人嘅光？你睇唔睇到佢發光啊？你可唔可以好似我哋睇佛經睇釋迦牟尼咁？佢話：世尊，你嘅光芒咧照遍3000大千世界啦。應該係冇可能，即係我哋凡夫係絕對冇人睇到佢發光。如果你睇到佢發光，你記住影低俾我睇。好，我想睇下點樣。但係咧，我哋要諗下，光好似呢個燈係一定有源頭，係咪？冇源頭咧，佢係冇可能會發光。佢唔會有一件嘢，唔會有張台佢突然間自己發光啊！佢一定有啲嘢令到佢發光，咁佢先照到其他人。咁個源頭喺邊咧？其實就係照所講嘅。好，第一樣啦，你打開門，見到出邊有咩啊？有陽光射入嚟，你會諗到呢一啲光係嚟自天上嘅太陽，係嘛？我哋咁樣拎起個燈膽，個燈膽會唔會着咧？係唔會嘛？因為你明白個燈膽冇電，係唔會有源頭，佢唔會着，所以佢照唔到。太陽能電筒，咁唔通我用個太陽能電筒嚟照人咩？個電筒本身要用電㗎嘛，咁其實用一支電筒嚟啦。我哋會諗得明白個源頭本身有問題，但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諗過？
我哋喺日常生活中，我哋冇諗過呢啲嘢。個源頭，我自己點解會今日唔開心？我點解會覺得佢個樣衰？我點解會覺得今日佢好似發脾氣？點解我覺得佢講嘢咁隱意？個源頭喺邊度？其實喺自己度。呢啲佢有冇照到啊？佢照嘅係咩啊？佢心照不宣，佢絕對唔係個真嘅和尚。食煙啦，觀自在吸煙啦，塞入花叢個街啦，係啊，呢啲比比皆是啦。而家沒法唔同，唔通真係你着起袈裟先係傳道咩？呢啲啊，嗱，著住袈裟有兩個女伴咁喺度飲啤酒啦。呢啲啊，帶住兩個女伴去酒店啦，跟住假牧師啦，俾人啦。其實咧，我想講照咧，係要反觀自照你喺度做緊嘅。你有冇反觀自照過自己嗰道光夠唔夠光咧？所以特後我特登揾咗呢圖，話俾大家聽照嘅意思。我想問，而家 AI 好勁啊嘛？咁我想問邊一個先係真嘅？邊一個係真嘅觀世音菩薩？左定右啊？右邊啊？我答大家，兩邊都唔係。右邊係佛像嘅，左邊係 AI，其實係冇分別。我只想話俾大家聽，我哋嚟到佛堂禮敬嘅呢一堆係佛像，我哋唔係禮敬呢一堆佛像。係因為我哋凡胎肉眼，所以我哋要擺佛像。其實如果咧，我哋智慧具足咧係夠嘅。我想問釋迦牟尼在世禮敬邊位啊？好，所以記住，我哋要用智慧去判斷，照下自己，反觀自己。邊個係真嘅？兩個都係真喎。得呢一個唔真嘅。水中月係假㗎，但係月亮嘅光喺邊度嚟？都係經由太陽去射出嚟嘅。咁我哋要明白個源頭就係呢個。呢張相係後學喺意大利嘅，我覺得太陽好靚，跟住得。我哋講五蘊皆空嘅色，色咧係講緊用眼睛可以睇到一切顏色、形式、有實體、柱啦、金屬啦、冷氣啦、鐘啦、時間到啦，都係色，所以我都冇理到個色。其實咧，我哋肉體咧，所謂嘅色身咧，係由地水火風四大假合而嚟嘅。如果冇咗四大假合分離咗，我哋冇咗水，個人乾咗，我哋係咪已經活動唔到啊？皮膚冇咗地嘅元素，咁我哋皮膚冇咗，我哋啲水仲包唔包得住啊？細胞冇咗會點啊？會爆。所以我哋嘅身體咧係由四大假合而成，本身個身體咧就係假嘅。我哋所以講呢個叫做色身。身體本來係空，佢唔存在，所以叫四大皆空。四大皆空嘅意思係講緊地水火風本來都係假嘅。風你摸到嘛？火假設我撻起咗個火，你摸到火嘛？你摸唔到。水，我想問下，瀑布嘅源頭喺邊啊？打落一條瀑布嘅源頭喺邊啊？你追到一個位，你諗唔到係嘛？如果上天冇降下呢個地球嘅第一滴水，會唔會有瀑布啊？你個循環系統係咪唔會產生嘅？所以水本身都係地啦。地，如果有一日地球爆炸，如果地球爆炸個黑洞，咁就冇喎，變翻宇宙虛空一團。所以地釋迦牟尼都係話假。
身體本來就係空唔存在，四大皆空。所以唔好講咩酒色財氣係四大皆空。上咗堂之後就要明白，四大皆空係講緊地水火風，本來就係假。五蘊啦，另外嘅五蘊皆空啦。我講受想行識啦，頭先講過啦。咁受後學唔多講啦，感受呢啲嘢，想意想啦，行啦你行，我哋講識啫。五蘊中咧，最後一蘊咧係識蘊，佢唔係認識分別嘅意思，而係身心配合起嚟，做作種種嘅善與惡行為所產生出嚟嘅副產品。我哋唔好講業力啦，我哋講副產品。你今日飲咗一公升水，你係咪會去洗手間攞翻1公升嘅水出嚟咧？唔係，因為你會有吸收，係咪？你知道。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個產生嘅副產物咧，其實就係因果。你因果就係藏喺點解佛成日講到好似好遠？點解你嘅因果會藏喺你嘅業識度？係因為你曾經做過，所以佛陀成日講。天下間冇一朵花瓣飄落嚟嘅位置係冇原因，每一個落葉佢落葉為嗰個係歸根。好啦，簡單講，五蘊就係由過去世所做嘅善惡業所得到嘅果報，所以我哋稱之為受報識身。身體咧用正報，我哋又依住環境生活，所以叫做依報。我哋係跟住個環境生活。你今日嚟到廣州，你係一個辦事人員；你翻到屋企，你係一個女女啦、仔仔啦，你可能係一個爸爸啦，你一個媽媽，你會依住環境去造就你跟住要做乜，係嘛？當我哋翻工嘅時候，我哋係一個員工；我哋對住老闆，我哋係一個下屬，呢個依報。我哋呢一生所受嘅肉體咧，係有一定嘅壽命，所以我哋能夠做一啲好嘅事咧，佢就一定會有好嘅果報喺你生命當中出現。只不過你永遠唔知道個長度喺邊度。咁我哋就會明白啦。所以因為業識咧，所以佛就話因果係絲毫不差。你今日食咗幾多好嘅嘢，你嘅身體就會有幾多好嘅產生。你今日食咗幾多唔好嘅，你有機會就係有啲唔好嘅細胞產生，或者你會有譬如假設你食咗好多炸薯條，好似我咁後頭就係咁。所以因果係絲毫不差。所謂五蘊皆空啦，五蘊皆空所組成嘅生命現象，我哋話係無常嘅，係無我，係空嘅。無常咧，無我空咧，我哋叫做一個完全係唔係真正嘅我哋，因為我哋係靠意識去行動嘅。諸行無常嘅現象叫做空，其實空咧唔係代表冇咁解，係因為冇固定嘅人事物，你唔會遇到。假設啦，後我再重新講多一次一堂課，我可唔可以絲毫不差，語氣、音調、字眼一模一樣咁講多次出嚟？我假設得，可唔可以同一班同一樣嘅人，曾興寫嘅每一個字同我嘅時間係一模一樣？係唔得嘅。所以無常咧係分分秒秒都會發生。你要明白，係呢個世界冇嘢係冇得解，但係無常係每一秒都喺度產生嘅。我唔知曾興下一個字會寫，我好想去寫個佛字，但係佢一定唔會寫個佛字。呢個就係我哋成日所諗，我哋諗住自己，我做咗好多好事，點解我冇好嘅結果？因為我以前做，我所推行嘅時間線，我以前做嘅仲未夠足去記得。所以無常係分分秒秒發生，所以五蘊皆空。世界，當你明白空性嘅時候，你就一定要理解世界嘅生成咧係成住壞空。會有生成，就會有變成空嘅一日，佢會變壞。時間會有春夏秋冬，空間係東南西北，身體會有生老病死，呢個係必然。心理會生住異滅，呢個就少啲人會識。我等擺最尾同大家分享。你嘅心理咧，你嘅念頭咧，你會突然間諗出嚟，佢會我諗到，咦，我想食雪糕。我扎根咗，我就會去買雪糕。突然間我去到七仔，我見到唔係喎，好似雪條好食啲，就會有疑啦。
我就會有第二個念頭產生，不如唔好食雪糕，食雪條。然之後咧，你又發現唔係喎，雪糕同雪條好似好貴喎，不如唔好食，念頭就取消。但係咧，唯有心理呢一個位，呢個係重複發生，只係得心理呢個位，生住嘅意念咧，係你會重重複複，無間斷重新，你會再生起新嘅念頭。我今日想去跑步，我聽日想去睇戲，我大學想去點樣，跟住你就會再住、再疑、再念、再生、再住、再疑、再念，會重複嘅。咁所以當你明白空性嘅時候咧，我哋係必須要經歷呢啲嘢。咁其實我講嚟講去講呢個總會講下個，當你理解咗呢啲咁多嘢嘅時候，其實有咩係真嘅？咁我哋又何須咁執着咧？其實你都知道春之後係夏，夏之後係秋㗎啦，秋之後係冬，冬又翻去春㗎啦。你知道生老病死，你死完之後，你知道你他日又會再生㗎。其實你仲會唔會恐懼死？所以菩薩就話俾我哋聽：皆空。何為空？我哋根本唔算驚，亦都無有恐怖。所以咧，當我哋做呢樣嘢，我哋就可以度一切苦厄。我哋喺生命嘅過程中受報，同時又繼續咁做緊業。喺第一期果報結束之後咧，肉體死亡，呢一期生死之後咧，來生嘅果報又等住我哋去接受。所以重重複複，重重複複，所以呢個叫咩啊？叫做輪迴。所以呢度講嘅苦厄嘅災來咧，係講緊最大嘅苦，並唔係講緊八大苦。所以你已經解構到前面嗰句已經話俾你聽，呢一個苦，呢個苦字講緊輪迴。人生最大嘅就係，好啊，你咁辛苦讀書出嚟工作打拼做嘢，好啊，到你他日百年歸老 ，OK， 再嚟啦，重複。所以大家今日聽咗心經之後，觀念有所修正，有所改變。你同琴晚嘅你同今日你，雖然你係同一個人，但係你可能聽完我分享心經之後，你有少少對呢個空間或者對呢個電燈，甚至乎對呢個冷氣，我唔知道有冇咩改變。但係反正咧，你對任何一個觀念，你有咗修正同改變，呢個已經係無我同埋空。所以我就係想到最尾呢兩句説話，即係其實係想講呢度。所謂嘅空咧，冇咁難理解，就係你今日所聽到嘅嘢，或者你所聽到，你有一啲體悟，你嘅諗法有少少改變，就係叫做無我同空。而呢個無我同空咧，係日日都會發生嘅，因為你每日都累積緊你嘅經驗，你每一個增長唔同緊自己。咁其實當你明白咗呢一樣嘢之後，你就會明白度一切苦厄。所以其實《心經》嘅頭兩句説話咧，唔好意思啊，我已經超過10分鐘，1個鐘頭10分鐘。咁所以咧，我哋菠蘿蜜多心經今日咧就講到呢度，我參參師分享到呢度。如果有覺得唔圓滿嘅，祈求師父慈悲赦罪，粗詞補充，在座嘅前面多多包涵。班長請合一。